Tiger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好耐冇出現喺呢個地方。我哋而家喺芝加哥機場。咁對上一次出現喺度呢，就係上年去澳洲嘅時候呢，咁就嚟芝加哥呢度轉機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亦都係嚟呢度轉機嘅。咁至於目的地呢，就係日本啦。咁相信有一部分睇緊嘅大家呢，可能都係因為個標題而 click 咗入嚟啦。900蚊就可以搭到來回嘅全日空，冇錯，就係咁平。所以今日呢條片呢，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喺加拿大來回日本，只係用900蚊加幣就可以搭到全日空 ANA。其實而家超級早，而家只係當地時間嘅9:05。我哋今朝第一程飛機就係朝頭早7點鐘，就由多倫多就飛去芝加哥啦。咁 total 係飛咗2個鐘。咁我哋啱啱個程多倫多飛芝加哥咧，就係搭 United 嘅飛機嘅。咁我覺得飛機咧都幾新淨。咁2個鐘嘅機程咧，中間都有派過零食啦，同埋嘢飲。同埋最重要嘅係佢超級準時。因為轉機嚟講準時真係好重要。咁我哋一陣間第2程咧就係11:50咧先會再飛嘅。咁一陣間個程咧就會直飛東京。好，咁講翻個機票，相信大家最關心嘅都係呢樣嘢。咁個時間線咧就要推前翻到去上年嘅11月。冇錯，我哋張機票係上年11月買嘅，等咗9個月，終於可以出發啦。咁多倫多來回東京呢張機票咧，我哋係喺 United 嘅官網度直接買嘅。我記得當時佢哋係好似做緊 promotion 啦，所以除咗暑假旺季一啲時間，其實大部分嘅時間咧都做到我哋呢個價錢。但係買之前要睇清楚啦，因為 United 佢哋自己都有做美國飛去日本嘅飛機，所以你買嘅時候咧一定要 check 清楚美國飛去日本嗰班咧，佢係下邊會寫住 operated by All Nippon Airways。咁最後咧，我哋每人張機票咧來回嘅費用咧就係899.37。不過咁平嘅機票都係一樣嘅做法啦，就係你需要喺美國轉機，就等於你要有美國簽證。咁我哋今次去程咧就喺芝加哥度轉機，咁回程咧我哋就係會飛 LA 嘅。我對上一次去日本已經係2016年嘅年頭，真係差唔多有10年冇去。雖然啲名啊或者景點都係好熟悉啦，同埋之前有去過，但係咁耐時間冇去，所以今次都係好期待喺個旅程會發生咩事。今日呢條片咧就未會去日本玩住嘅，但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我哋喺呢個日本之旅咧會去咩地方啦，同埋玩啲咩咧，就可以繼續睇埋我哋之後 post 嘅片。咁而家就係9點鐘左右啦，咁仲有2個鐘，我哋就可能會再去食少少嘢先，因為可能等唔到11點幾。咁跟住一陣上飛機咧，就會同大家開箱呢個 ANA 嘅體驗。但其實我唔係第一次搭啦，以前細個去日本嘅時候都有坐過。以前搭飛機仲有嗰啲咩玩具啊、啤牌令，但而家大個咗咧，就淨係會 focus 佢哋啲嘢食好唔好食，個位好唔好坐。所以一陣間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個飛機餐係點樣嘅，因為其實搭 ANA 我最期待嘅都係佢哋嘅飛機餐。大家啱啱發生咗一件我到而家都係難以置信嘅事情。話說就係因為我哋芝加哥呢班飛機咧係我哋上個禮拜先臨時轉嘅，本身我哋去程同回程都係飛 LA 嘅，但因為加航罷工啦，咁如果我哋去程飛 LA 咧係搭 AC 嘅，咁最後我哋就即刻改咗去搭 United 就飛芝加哥呢一班，所以上個禮拜咧芝加哥飛東京呢一班咧其實基本上咧就冇晒位揀，咁我 refresh 咗幾日咧，忽然間有個人咧就放咗個窗口位出嚟，咁我就即刻 book 咗啦。咁另一個位咧我就 book 咗對面嘅，就係一個中間位，咁我就諗住到時睇下可唔可以叫職員幫我哋再重新改一個位啦。咁第一下咧個職員係同我哋講咧呢班機咧係 fully book 啦，所以咧都比較難可以轉位。
咁佢幫我哋 check 咗之後呢，咁佢話得翻嗰2個位呢，就係4個入邊嘅中間2個。咁嗰一刻呢，我係超級唔想要嘅，為咗個窗口位，我係可以自己坐。跟住過咗大約5分鐘左右，個職員無啦啦叫我翻埋去，然後佢忽然間二話不說，淨係攞咗我張舊機票，跟住就 print 咗2張新嘅機票俾我。跟住佢就幫我哋改咗做 36K 同埋 36J， 我哋本身揀咗嘅係 37J 同埋 38A， 即係等於佢係將2個人打散咗，跟住再將我哋2個 group 翻埋一齊。我冇咩可以講，我愛日本，我愛 ANA。Thank you。金程機 Economy Class 嘅座位呢，就係243，咁我覺得呢座位都算正常，唔會好逼。每個位呢都會有氈啦同埋枕頭提供。跟住金程機嘅飛機呢，應該係比較舊嘅型號，因為佢個 mon 呢就比較細，然後下邊呢都會有一個遙控器，但唔好以為呢佢只係可以轉下歌、校下音量，其實佢後邊呢係一個可以打機嘅手掣。咁除咗打機之外呢，我哋仲發現咗一個好有趣嘅功能，雖然而家好多飛機上面呢應該都已經有，就係可以同其他人傾偈。咁電影方面呢都幾多選擇，特別呢係有好多 Disney 嘅電影，咁港產片呢都有2套，咁另外呢我都有睇咗佢哋啲卡通片，例如有蠟筆小新啦、哆啦 A 夢同埋唔少得嘅 Chikawa。由芝加哥飛去東京成田機場，全程呢就需要12個鐘，咁一共呢就會有2餐同埋有2次小食嘅時間。一起飛冇耐呢，就會開始派第一 round 嘅飲品同埋小食。咁飲品呢，我就叫咗傳說中 ANA 必點嘅嘢飲，就係呢個由全日空自行研發嘅卡波斯果汁。咁佢呢就係用咗大分園嘅特產卡波斯，咁飲落口呢，酸酸甜甜，超好飲。至於佢嘅受歡迎程度，你見空姐斟咗俾我，再斟埋俾我哋隔離位，又斟埋俾對面位，就知道佢幾受歡迎啦。咁同時呢，佢都會派一包小零食，就係米果嚟嘅。過咗一陣就會開始食 lunch。咁呢程機呢係冇紙質嘅 menu 啦，或者電子嘅 menu， 而係空姐會拎住一塊過咗膠嘅卡紙，咁佢入邊呢已經有晒相，咁你就可以揀要咩餐。咁佢哋呢係每隔幾個月呢就會換一次 menu， 我哋呢個 menu 呢就係6月至8月嘅。咁如果大家想提前知道飛機餐有咩食呢，都可以上返 ANA 個官網度睇。咁我哋最後呢就係每款都嗌咗1份。咁 lunch 呢分別就係有呢個烤雞肉飯同埋牛肉、豬肉、漢堡扒配飯。咁除咗主食之外呢，佢另外都有好多前菜啦、麵包同埋沙律，例如係有沙律配火腿，同埋有個凍烏冬。咁佢個凍烏冬呢仲要配埋有紫菜絲啦，同埋個醬汁，超好食。咁至於2個主食呢，其實味道都唔錯。咁我個人呢，就係比較中意食烤雞肉飯多啲。咁佢俾嘅雞肉嘅數量呢都好多。另外呢，仲有蛋絲配飯，好多汁，好快呢就食晒。咁最後當然唔少得呢，就係甜品啦。咁金程機嘅甜品呢，就係 Häagen-Dazs， 雖然呢，就唔係咩特別限定嘅口味，只係普通嘅 vanilla 味，但佢雪糕嘅容量呢，真係驚人。竟然每人派一杯106ml嘅雪糕做甜品。去到日本當地時間差唔多中午12點嘅時候，就會開始食早餐。咁早餐呢，一樣都係有2個選擇，咁分別呢，就係呢個炒海鮮麵配蒜汁，同埋咖喱牛肉焗飯。咁個炒海鮮麵呢，就有啲蝦啦，同埋蟹柳粒，個麵呢，同埋醬汁都唔錯。如果大家到時有得叫呢，都好推薦大家呢可以叫呢個嚟試下。
Dear passengers, we have landed at Narita International Airport. The local time in Narita is 2:45 p.m. August 31st. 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ANA and our Star Alliance partner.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again. 好，我哋已經到咗東京啦，跟住而家嘅時間係下晝嘅3:32。我一落到飛機超級熱咯，係有啲焗，因為呢幾日應該都係好熱啦。而家係32度，但係淨係得呢幾日好天咯。跟住之後再落去，暫時嘅天氣報告係話會落雨嘅，所以就希望佢個天氣報告會轉啦。咁一陣間出去就要接受呢個炎熱嘅夏天。啱啱全程機無論係食啦或者係瞓咧都係超舒服咯。可能係因為時差嘅關係啦，而家呢個時間咧係多倫多嘅夜晚，即係凌晨嘅時間。再加上我前一日咪冇瞓覺嘅，所以一上到飛機嗰兩程飛機咧都係即刻就瞓得着咯。至於 ANA 嘅飛機餐，簡直係冇得頂。我已經好耐冇試過搭飛機食咗咁多嘢，係真係會食到飽嗰隻咯。因為無論之前係搭加拿大航空嚟啦，或者係有去過幾次旅行咧，嗰啲飛機餐我都覺得係麻麻啦，真係唔係好好食。但係啱啱嗰兩程嗰啲嘢食嘅質素係超級高，特別我覺得係個晚餐啦，嗰個雞飯啦，同埋嗰個漢堡扒嗰個飯咧，都係好好食咯。佢所有嘅飯咧都係有好多汁啦，唔會乾蒸蒸咁樣，同埋佢每個餐咧都有勁多嘅小菜啦，同埋配料。咁我哋而家梳洗完去完廁所之後咧，跟住而家咧就要去入境啦，同埋拎行李啦。喺機場揾咗勁耐，終於揾到。我哋帶去加拿大嗰啲已經用晒。哇！佢成間房係超有 feel 咯。今次嘅日本之旅，我哋唔單止會去迪士尼，去市區瘋狂咁樣食嘢同埋 shopping。我哋仲第一次喺日本租車嚟個富士山自駕遊。如果想知我哋喺日本去咗啲咩景點，就記得睇埋我哋之後嘅片啦。